叫做基督少年軍，係啦，咁有啲小朋友咧，個禮拜六都會喺度集隊，咁今日咧就會喺我哋當中同我哋一齊去睇呢一個戲嘅。好，可以請坐。咁咧除咗有基督少年軍啦，呢度仲有社會服務中心嘅一啲朋友喺我哋當中嘅。好，係啦。仲有社會服務中心嘅一啲朋友喺我哋當中，咁而今日咧，其實除咗喺我哋教會之外咧，我哋仲邀請咗一個機構嚟到我哋當中，我哋先至有呢個布偶劇睇嘅啫喎。大家知唔知呢個機構叫咩名啊？叫做新生命團契。我哋俾掌聲佢哋好唔好啊？係啦，就有好多嘅朋友。佢哋咧，尋日已經嚟咗我哋呢度，去咧整一個咁靚嘅背景，咁一陣咧就會有個好精彩嘅布偶劇同我哋一齊睇嘅，係啦，因為咧我係基督徒啦，咁我哋呢度就又係教會啦，咁我想鼓勵大家同我一齊有個祈禱，好唔好啊？好啦，咁如果在座啦有唔係基督徒咧，唔緊要，你哋咧眯埋眼。耷低頭，聽到我講阿門嘅時候咧，你哋擘大眼就可以㗎啦，好嗎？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要安靜。係啦，我哋安靜。主耶穌基督實在好感恩，因為咧今日下午我哋咧小朋友、家長、基督少年軍中心嘅會員同埋一啲街坊，我哋一齊嚟到校園浸信會，我哋同新生命團契一齊搞一個《蛇王歷險記》嘅布偶劇。願主保守帶領我哋未來呢2個小時嘅時間，我哋有一齊玩遊戲啦，有睇劇啦，又有信息分享。希望咧，不論小朋友、大人都可以喺當中咧有得着嘅。保守我哋以下嘅時間。祈禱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考下大家先。我哋睇劇之前，你估下我哋而家會做咩啊？咁多小朋友，我哋不如一齊玩個遊戲先，好唔好？好啦，帶遊戲咧，我哋有鏘哥哥帶我哋遊戲嘅，喂，俾掌聲鼓勵下鏘哥哥先。咁大家好，我係鏘哥哥啦。咁咧好開心，因為咧阿林牧師講咗5分鐘啦，咁咧我就帶少5分鐘遊戲啦，咁樣。但係咧今次啲難度都幾高喎，因為咧我哋有啲好細個咧，有啲大個啲嘅啦，好嘛？好，咁我哋點都好，我哋玩少少遊戲啦，好嘛？我哋咧一陣間會揾阿佩芝姐姐咧播少少音樂嘅，咁咧
我哋咧識唔識分左右手啊？唔識。好啦，我哋揸筷子嘅右手，我哋咧就攤開佢，係啦，攤開隻右手。咁咧隻左手咧，我哋咧就係咁樣嘅。係啦，咁咧好啦，當你攤開咗之後咧，我哋動起嘅手指就擺喺你隔離嗰個嘅手掌心嗰度。好，識唔識？得唔得？做唔做到？好，我哋試下攤開隻手先，嗱，我哋就係擺喺人哋個手掌心。係啦。好，我哋盡量坐埋一齊，坐埋隔離。我哋隔離咧冇人位嘅。我哋小心都可以坐呢個小心手擺喺人哋個手掌心度。係啦。你個手指擺喺人哋。好啦，嗱，你試下咁樣打開隻手。我啲導師都係幫手調下。好啦，你都做到啊，都做到啊！好，佩芝姐姐講一個嚟先。左手咁樣，手機要收埋先得喎，如果唔係之後睇可能之後煩。我哋要收埋手機啦，一陣間你唔收埋手機咧，我哋會收你哋。好，嗱，我哋試下先，我哋咧左手係啦，手指放落喺呢度，係啦，放落去。OK，好，多謝晒哥哥嘅配合。好，我哋播啲音樂先。OK，關手咁樣。係呢個小朋友真係好細膽啦，不如我過嚟。我哋咧如果冇音樂咧，就叫阿佩芝姐姐唱首歌嚟俾大家聽啦。嗱，好啦，係咪 OK 啦？嗱，咁咧試下掂一掂個手掌心嚟。咁一陣間咧，我就會播一個音樂啦。咁大家聽到音樂停嘅時候咧，咁咧，你就要縮開隻手啦。如果唔係咧，對方咧就會捉住你隻手指㗎啦，得唔得？得唔得？好，我哋試下捉住對方隻手指先，試下捉一捉先。好，嗱，喐咯，開始咯，佢會突然之間停咯。好，咁樣停咗，你就要縮開隻手指啦。你手指停咗佢啦，有冇人手指停咗佢？有冇捉到嘅？我哋第一嘅時候，係有人捉到嘅。好，我哋再嚟一次喎，再嚟一次喎，我都知道點玩啦，係咪？好，唔該佩芝姐姐。好，嗱，今次咧，我再嚟啊，聽住喎。你喐少少，喐下都得嘅嚇，喐下都可以嘅。好，喺你面前行過去。得唔得？有冇捉到啊？我都從邊個捉到？點樣捉到？OK，好嗱，我哋公平啲，我哋今次調轉嘅，將隻手頭先咧右手係打開嘅話咧，我哋就調翻轉啦，俾你隔離嗰個試下捉你好唔好？好，我哋準備好先，OK。女仔係乖啲㗎，我見到女仔係乖啲嘅。係啦，好，係咪準備晒啦？好，我哋播音樂。播長啲先，好。好咯，我哋手喺喐下先喎。呢手咧就比較慢少少嘅方法。正啲啊！OK，好，咁啦，我哋咧再玩一個遊戲嘅，都係要用音樂嘅個分題。嗱，咁咧，今次咧我哋會傳波啦。我哋咧會傳波嘅，好嗱，我會俾一個波，係啦，俾阿媽啦。咁一陣間音樂響嘅時候咧，我哋就將個波傳過去隔離一個，第一排傳完咧就傳第二排，第二排傳就傳第三排，直至到睇個波去到邊個人手上。咁如果喺你手上嘅時候咧，冇人坐咧，我就傳過俾人哋啊嘛。咁咧，好啦，因為
好多人咧記咧會放兩個波嘅，一個咧喺後邊傳翻上去嘅。嗱，呢個傳波遊戲啦，留意嗰陣間唔好撞咗個 camera 超環喎，得唔得？好，聽咗我之後咧，你就傳個波啦。好，傳波，好，傳啦，咁呢個傳咯，傳完第一排咧就傳第二排。傳啲攝影師，我哋有攝影師唔係嘅，攝影師啊！我俾佢哋，繼續去。未有啊？傳翻去後邊，傳翻去後邊。好，傳啦，打你啊！快傳啦！傳啦，快傳上去！再傳翻，傳啦！咁樣咧，即係咧，我見到啲小朋友見到籃球咧，好開心，咪想攬住條波嘅咯。我見到。嗱，咁咧，我哋咧今日嘅幸運兒就係呢兩位嘅妹妹啦。咁咧就請你哋起身講一講佢哋叫咩名啦，好嘛？好，你介紹下你自己，你嚟自邊度嘅？我哋安靜住先，我哋聽下人哋叫咩名先嚇，一陣間可能會問翻你喎。我叫潘希怡，係啦，你係嚟自邊度㗎？你嚟自學校啊、中心啊，定係少年軍㗎？定係嚟自德城啊？你讀邊間學校？我知道。好，係黃生嘅學校嘅，俾掌聲啊！黃生，俾掌聲黃生佢哋好。咁啊，家嚟妹妹啦。咦，有冇親戚關係㗎？係咪？好嘅，咁你叫咩名啊？黃家興。咦，男仔名嚟喎，好似。都係女仔嘅，OK。好，咁你嚟自邊度㗎？學校啊，定係邊度㗎？邊個帶你嚟㗎？媽咪喺邊度啊？阿媽咪有冇俾掌聲？俾掌聲媽咪啦！今日嘅舞台係呢個嘅咁好嘅下午嘅時間。好啦，既然係咁咧，玩多次好。OK，好，終於我哋玩多一次啊！好，今次咧我哋一樣啦，我哋咧就一邊傳呢邊，一邊就傳翻去後邊好嘛？好，唔該，後邊姐姐。傳啦！有前有後，有左右右啊，花都唔緊要啊！而家睇個波喺邊個手頭上先，好，喺你手頭上嘅嘛，請你舉企起身啦，好嘛？好，咁啊，講到呢邊先啦。呢度，雖然我哋個個識你，但係咧都有啲人想知道你叫咩名或者點樣嘅，不如交俾你講兩句啊。Hello，我係做彩評嚇，叫咩都 Sarah， 咁我係少年軍導師，你好，多位。少年軍導師犧牲咗佢自己啦，明明我都唔係咧，佢都要攬住咗咁多嘅，都多謝佢嘅。好，仲有呢一個小朋友，你叫咩名啊？你幾時嚟呢度啊？有冇嚟過啊？之前有冇嚟過呢度啊？有啊，你係邊個帶你嚟㗎？姐姐喺咪度啊？喺度啊！你可唔可以介紹佢啊？你同佢好唔好朋友啊？聽唔聽啊？聽啊！你會唔會請佢食嘢啊？陣間？好嘅，佢會嘅。我見佢都雖然有啲怕醜，我俾掌聲你哋兩位啊嘛。好啦，開心嘅時候咧係特別快嘅，咁咧我就交翻
你啦，主任。Hello， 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好開心啦！今日有機會到法律浸信會呢度啦，大家有一個嘅演出，我哋中心嘅機構啦嘅舞蹈劇呢個布偶劇嘅時間嘅，咁咧就大家都應該好心急啦，係嘛？玩完遊戲之後見到咁靚同埋咁大嘅一個背景，係嘛？好心急啊，都想睇下。但係之前咧都簡單咁樣介紹下我哋機構先啦。咁其實我哋機構咧頭先林牧師啦都講咗嗱，咁我哋其實機構咧主要嘅工作咧係做一啲嘅幫助人認識毒品嘅一啲危害啦，同埋讓人去遠離呢個毒品。咁其實我哋今日呢個嘅布偶劇咧嘅故事入邊咧嘅主角咧，佢其實都會遇到一啲嘅危機啊、危險嘅事件嘅。咁就好似我哋人如果接觸咗毒品之後，可能都會有好多一啲嘅後遺症出到。咁咧，究竟個結局係點樣咧？咁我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咧就一陣間細心啲去欣賞啦，去睇啦。咁再次多謝老師啦，佢哋今日嘅安排我哋嘅。咁就將呢件事交俾我哋同事。哦，既然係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嚟個開幕儀式，俾掌聲！有冇識下聲到呢個叫咩名啊？蛇王歷險記，冇錯啦。既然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正式開始我哋嘅蛇王歷險記布偶劇，開始！蛇族長啊，邀請咗好多條蛇，佢哋一齊虎頭蛇尾，畫蛇添足，人蛇出動，好熱烈討論緊喎。各位蛇友們，今日叫大家嚟呢度，係要大家幫忙去揾一個地方——伊甸園。伊甸園咩地方嚟㗎？未聽過喎。呢度好好啊，做咩要出去啊？大家稍安毋躁，由於近呢幾年冬天嚟得特別早，加上食物短缺，淨係靠冬眠估計捱唔過呢個冬天。為咗蛇族能夠繼續生存落去，希望可以選出一個家庭，幫我哋去揾到伊甸園嘅下落。好啊，好主意啊！伊甸園係一個四季如春嘅地方，嗰度嘅食物種類繁多。而且每一種嘅動物相處都好融洽，希望仲有最新鮮嘅蘑菇好似。咩話？最新鮮嘅蘑菇好似？蛇長老，我哋一家想代表蛇園出發去尋找伊甸園啊！美人，你喺度講咩啊？側邊嘅世界好危險㗎，我唔希望你出事啊！蛇村長，我哋講下㗎咋。當然唔係講下啦，你睇下我哋蛇王嘅老鼠仔同埋肌肉。加上我嘅聰明活潑，一定可以揾到蘑菇陶瓷嘅。啊，唔係伊甸園先啱。好啊好啊，蛇王蛇美人，蛇王蛇美人。好啦，我就任命蛇王一家代表蛇犬一族出去尋找伊甸園啦。耶！美人，出邊嘅世界好危險㗎，冒險咁大件事應該從長計議。加上小明嘅成績唔好，仲要跟住我哋出去冒險，我哋都係拒絕蛇村長嘅邀請啦。我知道你係想為兩個孩子好，想好好保護佢哋，但係過分嘅保護反而令到佢哋唔適應呢個世界喎。係啊，爸爸，我應承你，以後會聽你嘅話，努力讀書，唔會亂咁跑。係啊，爸爸，我會好好睇住哥哥㗎。專家話讀萬卷書唔一樣行萬里路，咁我哋一齊去冒險啦！爸爸。既然小文都咁講，
好啦，我哋就一齊出發去揾伊啲園啦。係啊，又會咁快嘅？等等我喂！爸爸，伊啲園有咩好食㗎？有咩好玩㗎？嗰個天氣溫暖，色彩繽紛，仲有好多美味嘅果實，大家都好開心過好每一天。咁係唔係唔使返學同埋補習啊？爸爸，出面嘅蛇係咩樣㗎？其實世界好大，除咗蛇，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動物，有啲大我哋好多。哇！爸爸真係好聰明啊！爸爸，你好聰明啊！咦，爸爸，嗰個係咩嚟㗎？爸爸，呢個點解嘅？總言之，出面嘅世界好危險㗎，你哋一定要遵守3大守則。第一，唔好自己行開；第二，唔好輕易信陌生人講嘅嘢啊；第三，唔好亂食未知嘅食物。大王，你唔使咁緊張，你要讓啲孩子自己去探索呢個世界，咁樣佢哋先會長大㗎嘛。而且依家又唔係返學，我哋依家去緊旅行，放鬆一下 ，relax。Oh yeah！ 咁爸爸媽媽就有更加多時間陪我哋玩啦。好多謝你老師嘅分享啊！但係淨係得呢啲食物唔夠，寫足全部蛇嘅分量啊！我哋仲係要去揾伊啲園先得啦。哦，咁不如你哋去問下長老啊，或者佢都可以幫到你哋嘅。不過唔係各樣都要揾到佢噶嘛。好啦，美人，你留喺度照顧啲細蚊仔，我而家即刻出發去揾長老。唉，你睇下，你哋爸爸咁粗心大意，點能夠揾到長老㗎？佢都未搞清楚長老係咩嘅樣，咁就得啦。咪就係咯，我記得長老嘅身體好強壯㗎，而且佢仲神出鬼沒嘅添。多謝你啊！咁我先跟上大王，再同佢哋一齊去揾啦。小明、小恒，你哋喺猴子屋企唔好搞震啦，知唔知道啊？知道啦。就係咁樣，蛇王同蛇尾人就一齊出去揾長老啦。各位細心嘅小朋友，你哋都快一齊幫手揾下邊個先係長老啊！咦，美人，你快啲睇下佢，佢大大隻，而且又強壯，可能佢就係長老喎。我哋快啲過去問下佢啦。你好啊，請問你係咪長老啊？我唔係長老啊，我個名叫大尾啫。我記得長老係水啫，而且係綠油油嘅。多謝你話俾我哋知啊，打攪晒啦。咦，美人，你快啲睇下佢，佢細細隻，綠油油，唔通佢就係長老？我哋快啲過去問下佢啦。唔好意思，我唔係長老，我係毛毛蟲啊！我記得長老係比我大隻，綠油油，皮膚好似盔甲咁嘅。多謝你話俾我哋知啊，打攪晒啦。咦，美人，你快啲睇下佢，
細個大將嘅大個門徒仲陸遊人同阿西格一樣嘅皮膚，佢一定就係長老啦！我哋快啲過去問下佢。你好啊，我叫蛇王，我發現你細個大將。你話邊個細話？阻住杯話晒大洋，我要食晒你哋！哇，唔好意思啊，打攪晒啦！我係小霸王，大力又強壯，係個男子漢。我一開口唱，掌聲響全場。就係咁樣，蛇王同蛇尾人揾咗成日都揾唔到長老喎，於是佢哋就帶住疲倦嘅身軀翻去鹹士屋企，聽日繼續努力揾過啦。爸爸媽媽，你哋翻嚟啦！有冇揾到長老啊？唉，我哋揾咗成日都揾唔到長老啊！打算休息一晚，聽日再去揾過咯。我同小文準備咗一啲嘢俾你哋，你哋快啲睇下啦！呢塊葉係我喺森林裏邊揾到嘅最大塊葉，希望可以幫到你哋遮風擋雨。我用一啲小樹藤織咗兩隻帽，希望可以幫到你哋。我同你哋講啲咩㗎？唔可以獨自離開啊嘛！你睇下，塊樹都穿晒窿啦，頂帽有未織好，都冇鬼用啦！唉，我唔同你哋講啦，我今日好攰啊，要去瞓覺啦。多謝你哋啊，為尋找長老出一分力。爸爸只係擔心你哋，唔想你哋遇到危險。今日啊，我哋去揾長老嘅時候，遇到好多挫折啊，仲差啲俾鱷魚食咗添啊！所以你哋千祈唔好獨自離開啊！揾長老一件事就交俾爸爸媽媽啦。由於小明真係好想幫到爸爸媽媽，於是佢趁大家瞓着咗覺嘅時候，同小文一齊出去揾長老喎。小文，哥哥諗到一個辦法，一定可以揾到長老㗎。不過需要你同我一齊去揾喎。哥哥，我第一手啫，唔得，自己一個出去㗎。你都想幫爸爸媽媽㗎嘛？如果兩個人一齊去，就唔係一個人啦。但係我哋一定要喺天光前返到嚟喎。咁唔係太好喎。咁哥哥自己一個人去啦，但係你唔好話俾爸爸媽媽知啊！唉，咁我同你一齊去啦。哥哥，夜晚同早上唔同，全部人都好似瞓着咗咁，我哋會唔會揾到長老㗎？點解咁夜？仲有兩個小朋友喺街上面嘅？我哋係森林夜間巡邏隊，我叫狐狸先生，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呢？太好啦！我哋終於揾到可以信任嘅人啦！我哋想揾長老，因為蛇月要準備食物過冬。哥哥，第二手啫，唔得咁輕易相信陌生人㗎。佢哋講佢哋係夜間巡邏員，點解佢哋冇着制服嘅？朝早好多動物，我哋咪着制服咯。夜晚動物唔多，我哋咪唔着制服咯。有道理，小文，佢哋一定係好人。頭先聽到你哋話揾長老，我手頭上有粒糖，佢個名叫金果，食咗之後會發光發亮㗎，到時好容易揾到長老㗎啦。哥哥，我哋生手質，唔得食未知嘅食物㗎。小文，而家難得有人幫我哋，咁我哋就唔好話人哋啦。狐狸先生，唔該俾我試下啦。哥哥，你冇事啊嘛？第一次食完咁樣係好正常㗎，你都快啲試一啖啦。
我哋都係想幫你嘅啫。唔要，你哋係大壞蛋！快啲捉住佢，唔好俾佢走啦！狐狸佢哋捉到咗佘小明啊！小明好擔心哥哥，但係都唯有加快腳步逃離現場，將呢件事話俾佢信任嘅人聽啦。美人，我琴日好惡咁對小明同小文，好似唔係咁好咁喎。一陣我要同佢哋道歉先得啦。咁就好啦，一家人邊有隔夜仇㗎？相信小明同小文都會接受大王你嘅道歉嘅。爸爸媽媽對唔住啊！冇事㗎，爸爸琴晚咁惡對你哋，我自己都有唔啱，因為我哋真係太想揾到長老啦，忽略咗你哋兩個嘅感受，真係好對唔住啊！咦，係呢？小明仲喺唔喺度瞓覺啊？我偷偷地瞓着咗，同哥哥偷偷地出咗去瞓長路，結果哥哥俾壞人捉走咗添。咩話？點解你成日都唔聽大人講嘢㗎？依家唔係責罵嘅時候，我哋快啲諗辦法去救翻小明啦！呢個時候，變色龍長老終於出現啦！佢一步一步咁行緊大家。大家好啊！最近哇！你邊個啊？幾時過嚟㗎？點解我哋發現唔到你嘅？我係變色龍長老，最近聽到森林有好多小動物失蹤咗，所以就出嚟巡視下咁樣咯。你就係變色龍長老啦！我哋都揾得你好耐啊！唉，只不過我哋依家就係想揾翻小明咋。變色龍長老，我記得佢哋叫狐狸先生，唔通佢哋？唔通咩啊，小文？你繼續講落去。唔通森林入邊嘅小動物都係同哥哥一樣俾狐狸捉走咗？唉，都係我一時嘅疏忽，淨係顧住去揾伊甸園同長老，冇照顧好你哋兩兄妹，依家先會出事。一時之間，我都唔知可以去邊度揾翻小明啊！唔使擔心，唔通你唔記得咗自己喺揾我嗰陣結識到一班朋友咩？話唔定佢哋可以幫到你呢。於是變色龍長老同蛇王佢哋一齊入咗森林揾其他動物幫手啦。喺過程當中，蛇王深深感受到其他動物嘅熱情同埋友善。就係咁樣，蛇王佢哋好快就揾到狐狸嘅大本營啦。究竟佢哋能唔能夠成功拯救到佘小明呢？你哋快啲去揾小明同其他小動物啦！唔好意思啊，我頭先食得太多番薯啦，哈哈哈哈！唔使理佢嘅，大家一齊跳舞啦！爸爸媽媽，我好掛住你哋啊！早知道聽你哋嘅話。小明，小明，你喺邊啊？唔通係出現咗幻覺？好似聽到爸爸喺度叫緊我喎。大家快啲過嚟睇下，我揾到小明啊！係邊個捉咗你㗎？見你誠心誠
誠意咁問。我哋就大發慈悲咁樣話你知，為咗防止有汗出冇糧出，為咗守護冬天嘅糧食，貫徹愛與真誠嘅邪惡，可愛又迷人嘅反派角色，我哋就係狐女王，哈哈哈哈！聽講你哋要為生日過冬，小鮮肉，但係既然你哋主動送上門，手下即刻捉住佢哋。收到。唔該等等，請恕我無禮，我要放屁啊！真係冇鬼用啊！就喺呢個時候，變色龍長老居然叫大家快啲匿埋喎，究竟發生咩事呢？大家快啲匿埋啊！學員又要開始表演啦！梗係俾啲 music 佢，要開始唱歌咧！困難處處也來試試，否則怎可知？我全心意，你能高飛，要憑真心試。好難聽啊！係好機會啊！既然係咁，唯有等我出馬啦！過嚟啦，細路，過嚟啦！我哋都係想幫下你減輕壓力。食咗禁果之後，咩煩惱都唔見晒啦！哈哈哈哈！係啊，一旦食咗禁果，就好難翻轉頭㗎啦。咁點算啊？唯有靠家人嘅愛同接納。各位，我哋一齊鼓勵佢哋，為佢哋打氣啦！小明，你唔可以再坐落去啊！翻嚟啊！係啊，小明，我哋都好愛你嘅，你要堅持啊！哥哥加油啊！仲係未夠力量啊！而家邀請在場嘅各位大小朋友，揾啲元氣俾我，一齊為佢哋加油啦！冇人加油。爸爸媽媽，我好對唔住啊！我冇聽到你哋嘅話，偷偷地走咗出去，仲食咗禁果。唔緊要啦。我哋淨係按照緊呢啲語同長輩，不論對你哋兩兄妹，真係好對唔住啊！依家冇事啦，只要你哋兩兄妹平平安安，我哋就滿足啦。係啊，哥哥。大家都冇事咁就好啦。時間差唔多，我係時候要退隱啦。咪住啊，變色龍長老，我想問下你知唔知呢啲園點樣去㗎？係啊，仲有最新鮮嘅蘑菇肚臍咧。伊甸園啊，好耐都冇聽過呢個名啦。其實我都淨係聽人哋講過，自己冇親自去過嗰個地方。咩話？連長老都唔知伊甸園喺邊度？不過蘑菇肚臍，蛇尾人，你講嘅係咪呢一個啊？哇！包包啊，係最新鮮嘅蘑菇肚臍包包，帶我要帶晒你翻屋企。美人，我哋要出發㗎啦，我哋仲要繼續去揾伊甸園啊！就係咁樣，蛇王一家就繼續出發尋找伊甸園啦。各位小朋友，你認為蛇王揾唔揾到伊甸園呢？其實只要嗰度有互相幫助、彼此接納，嗰度就係伊甸園啦。希望大家都努力成為伊甸園嘅居民啦！
咪就係咯，都揾到蘑菇肚臍咯，咪就係伊甸園啦。不過可以繼續去旅行就冇所謂啦。你一齊攞啲歌詞咯喎，跟住一齊唱喎。謝謝你牽着我手，高尚你的陪我走，從不放棄我，真正愛我接納我，一起走，一起笑，一起敬拜和禱告，一起祝賀每個生命的奇蹟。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分享生活的小孩，沒有批判和論斷，喜歡全場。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像耶穌一樣的愛，你我不孤單，這裡有愛。謝謝你牽着我手，高尚你不陪我走，從不放棄我，真正愛我接納我，一起走，一起笑，一起敬拜和禱告，一起慶賀沒有生命的奇蹟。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分享生活的小孩，沒有批判和論斷，喜歡全場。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像耶穌一樣的愛，你我不孤單，這裡有愛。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分享生活的小孩，沒有批判和論斷，喜歡全場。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像耶穌一樣的愛，你我不孤單，這裡有愛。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分享生活和小孩，沒有批判和論斷，喜歡全場。好喜歡與你在一起，像耶穌一樣的愛，你我不孤單，這裡喂，佢啲 music 喎。好，咁啊，我哋嘅劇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欣賞嚇。咁啊，不如我哋趁呢個咁開心嘅時間咧，我哋揾大合照啦，好冇啊？我哋有請我哋所有嘅演員喎，一齊過嚟啊！攞埋你嘅實驗嘅動物啦，係啊，攞埋你喜歡嘅動物都可以嘅，係啦，過嚟我哋一齊揾大合照啊！我哋咧要行埋少少先嘅，我哋坐咧可能都有少少距離啊！我哋行埋一齊，我哋陣間咧跟住攝影師一齊咧過嚟一大合照啦！好，係啦，我哋出去嗰度係啦。好嗱，我哋唔好拍手啊！我哋行埋少少，係啦，去到我哋嘅所有觀眾面前，我哋望
望住攝影師呢邊嘅係啦，攝影師喺呢邊係，我哋行埋去係啦。OK， 好，哇！有冇小朋友中意邊啲動物㗎？係嘛？蛇王係咪啊？中意蛇王，有冇人中意長頸啊？哇！犀利！我哋有好多唔同動物㗎喎，我哋一齊歡迎我哋嘅動物一齊去大照啊 ！OK， 我哋呢邊啦，呢邊好似都少咗啲動物喎，我哋有啲動物過嚟呢邊喎。仲有其他動物大象啦 ，Eric 哥好勁喎，有個大片喎，係咪啊？好嘅，好行啦。好行過去啦，誒，咁橋喎，過去。OK， 呢啲先同係咪啊 ？OK， 好，過去一齊跟上呢邊跟住啦。OK， 同小妹呢邊係啦，都係。OK， 仲有喎，蛇豬掌同埋變色龍仔喎，呢邊啦，變色龍仔喎，一齊行過嚟啦。而家大招。好，唔好意思，係啦，呢邊嘅朋友就再埋多少少，係啦，就行埋多少少，後邊嗰位嘅就行埋多少少，我哋都大合照，每個人見到呢個啦。你影到佢像啦，好，係啦，所有動物、所有少年都望晒過嚟呢邊啦，準備，我哋聽攝影師姐姐講。我準備啦！耶啊！耶！OK 耶！要撈嘅係嘛？唔緊要啦，我哋今晚仲有少少時間可以下落下先啦。我哋之後咧就將呢個時間交翻俾林老師喎。各位小朋友，我哋講未完嘅，我哋個活動仲係繼續嘅，大家唔好收住，我亦都未個茶點，係咪？因為茶點先走，係啦，嗱，我哋仲有啲分享嘅時間嘅。咦？大家好，係啦，可以坐多一陣嘅，可以坐多一陣，係啦，仲有嘅，好，嗱，我好快，我15分鐘好喎，跟住我哋就食茶點啦，請坐，係啦，好開心係咪？知道，好，坐多一陣先，我哋坐多一陣先，好，係請坐，小朋友，係啦，請坐，好啦，好，不如咁啦，我就問大家幾個問題，如果大家識答嘅，咁林牧師就快啲咯，如果唔識答就耐少少㗎啦喎，好唔好？好 ，OK。第一條問題，有冇人想答？好，第一條問題係18歲以下答嘅 ，OK。第二條問題就18歲以上答嘅。好，第一條問題，好，放低手先。究竟蛇王一家4口叫咩名咧？好，逐個講。小西，你講一個先。叫咩名？佘小文應該就係細妹，係咪？好，後面你嗌出嚟啊！係。有個蛇美人。蛇美人係邊個啊？就係媽媽啦。好，葉心柔到你。佘小明就即係走失咗嘅侄仔啦。好，最後你陳義邦，蛇王係邊個？蛇王就係爸爸啦，係咪啊？一家4口好開心喎，佢哋要去一個地方叫咩名話？伊甸園。有冇聽過伊甸園喺邊度啊？
係啊，喺邊啊？珠海有冇㗎？係啦，定喺日本啊？係啊，聖經好似有提過有伊甸園呢個地方喎，係咪啊？好 ，OK， 好，第二條問題就問下大人啦，大人舉手得啦。我想問下呢度嘅家長啦，主要你哋有冇試過？屋企人走失咗嘅經驗啊？有嘅請舉手。哇，真係有啊，咁多。好，嗱，咁牧師，我分享一個我有屋企人走失嘅經驗俾你睇。好，靜一陣先。好，靜一靜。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去過氹仔嘅宜家家私？有冇去過？好，有去過。咁話說有一次，我就帶着林小明同埋林小文，即係我兩個仔女去宜家家私嗰度行喎。大家行過宜家家私都知裏邊9曲13彎，轉個彎就好容易唔見咗啦。嗰次真係我個仔走失咗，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我個仔。想問下家長，如果係嗰個時候，你哋會點樣做？好，有冇人想答？好啦，如果屋企人走失咗，好，我哋問下家長先。係，好，家長，你會點樣做？如果小朋友走失咗，係就係你啦。係。揾嗰啲父母睇咯。係啦，冇錯。我咧就真係揾唔到啦。咁我就同宜家家私嗰啲職員講，我話唔好意思啊，我個仔走失咗，我好擔心，唔知佢去咗邊度。跟住服務台嗰啲人，你知佢係點樣做啊？佢哋就話係啦，佢哋就講廣播，係跟住就講林小明，你嘅父母咧喺邊度等緊你？跟住林小明之後，我個仔一睇到之後咧，一聽到之後冇幾秒就去咗嗰個地方嗰度。仲有一個俾佢哋記得我哋大人嘅電話 number，可以打電話俾我哋。係啦。我覺得係咁樣揾翻佢哋嘅。哦，係啦，因為咧，其實澳門好清楚。其實澳門呢個地方咧，我覺得好安全嘅，係啦，冇咩拐子佬嘅。但係咧，有時小朋友行下，真係好容易會走失嘅。OK， 好，咁我哋就有服務台幫我哋啦。咁喺嗰個劇裏邊咧，蛇王一家有啲咩人幫過佢哋去揾啊？好，後面少年軍你講先。聽唔到？變色龍，好，既然變色龍係長老嚟嘅，係咪？長老派咗其他動物幫手，其中一隻就係、好，你講。大笨象，記唔記得大笨象用咗邊一招去趕走咗啲？好，一齊講，1、2、3。好，想問下小朋友，你哋多唔多放屁？多啊，係咪啊？係啦，其實放屁好正常㗎，人人都會放屁㗎啦，係咪？好，仲有邊個動物幫過手嘅？好，你答。記唔記得鱷魚有冇幫手啊？有鱷魚係點樣幫手？跳舞啊，係啦，定係去唱歌？係啦，唱得好難聽嘅歌，跟住又嚇走咗嗰啲人，係咪啊？咁佢哋又有幫手。好，我想問下在座嘅小朋友，你哋有冇朋友㗎？有冇同學仔㗎？同學仔會唔會幫你㗎？好，想問下你，如果有多過3個同學仔嘅，3個朋友嘅，可唔可以舉手俾我睇下？哇，係喎，同學仔係咪會互相幫助嘅？係啊，好 ，OK， 好，跟住記唔記得？佢哋最後揾唔揾到伊甸園啊？蛇王一家揾唔揾到啊？揾唔揾到啊？揾到嘅請舉手，揾唔到嘅請舉手。揾唔到喎，但係咧，你記唔記得旁白哥哥講咗一句説話？佢話有乜嘢嘅地方，嗰度就係伊甸園啊！有咩話？
有包容，仲有咧有愛嘅地方就係有伊甸園喎。好啊，所以如果係咁樣，你估下下環浸信會係咪一個有包容有愛嘅地方啊？係啊，你睇下我哋預備咗咁多嘢食，咁多活動，應該都係好有愛嘅。想問下小朋友，你哋嘅屋企係咪一個有愛嘅地方啊？分拆咗住埋，係啦，係啦，屋企係咪？好，又問下大家，學校係咪一個有愛嘅地方啊？唔係啦，都係啦。好 ，OK。咁咧，最後好啦，多謝大家都聽咗我講一陣。最後我想講，我作為一個基督徒咧，係啦，有神同我哋同在嘅地方就係伊甸園。有神同在嘅地方，嗰度就係有平安，嗰度就帶俾我哋人有盼望，人有喜樂。我想問下在座裏面，如果你係基督徒嘅，可唔可以舉手俾我哋睇下？在座有冇基督徒啊？哇，係啦，紅色衫嘅基督少年軍，你哋多唔多係基督徒啊？係啦，有啲係啦，有啲就係認識緊啦，係啦，相信你哋好快都會成為基督徒嘅。好，在座之中咧，我睇到唔係基督徒都有好多喎，係咪啊？係啦，就想同你哋講咧，藉着今日呢個活動嚇，都讓你哋知道我哋基督教啦，我哋教會啦，就係一個咧願意接納大家，係啦，願意同大家咧一齊去成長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咧，我哋教會咧，其實隔個禮拜六喺呢個地方咧都會有活動㗎，時間係2點鐘。咁所以咧，小學生小4以上咧都歡迎你哋可以一齊參加嘅。而至於聽日咧，教會11點鐘都會有兒童崇拜嘅。咁如果你哋有時間咧，都可以一齊返下環浸信會都得嘅。係啦，我哋就唔係每一次都會有報啊 OK，但係我哋每個星期日咧，我哋都會有導師嚟帶我哋一齊參加活動啦，係啦，讓你哋明白更加多唔同嘅知識同埋真理嘅咁樣。好，我嘅分享都嚟到呢度啦，想問下大家肚餓未？係啦，大家係咪想食嘢、想飲下嘢同埋想玩？係啦，咁而家咧就有一個小食嘅時間，我哋交俾導師同我哋講下小食嘅安排先。係啦，喂，大家睇咗咁耐，好唔好啊？好係咪？咁咧，我哋後面咧就準備咗有啲嘢飲啦，同埋有啲茶點嘅。咁我哋啲茶點咧有係唔同款式嘅，但係我哋小朋友都比較多。咁咧我哋咧每個人咧就係揀2款，我哋有好多款㗎。有2款嘅食物，咁咧大家咧就可以去排隊去嗱，嘢飲咧就係右手邊，小食咧就喺左手邊，大家就可以排隊嘅啦。每人攞2款，係啦，可以大家可以就去睇下揀中意嘅嘢食啦，慢慢啊，慢慢排隊。收工。